9/1星期六，有識之士唐樂生日快樂。4月19號發生嘅事係愉景灣沙灘獵蛋奇兵劇技嘉年華，應邀3至10歲嘅小朋友踏上呢個大白灣沙灘，參加呢個充滿樂趣嘅復活節獵蛋任務。呢個搜尋埋藏咗喺沙灘海色繽紛復活蛋，然後為咗等每位小朋友都可以滿載而歸，拎到夜大會度特別準備咗超過呢個45000份禮品，仲有呢個特別大獎，價值總值超過100萬港紙。不過呢，好可惜，就係佢係小朋友參加嘅活動，所以同我哋冇啲咩關係。哈哈哈哈哈！今日睇咗係你生日嘅份上，就同你講一個比喺呢個笑話合集入面揀出嚟嘅冷鏡啦。邊個動物有最多嘅煩惱，成日都覺得好煩惱？俾5秒時間你去思考啦。5、4、3、2、1，零。答案係老虎，因為老虎有苦惱。哈哈，好笑。今年想對 Tom 咯，佢講嘅嘢係我哋又識咗1年啦，但係呢，今年你都好順良，喺你心目中你都依然係一個點樣講呢？唔知啊，感覺上好順良，之後又唔係笨嘴，唔係好有攻擊性嘅觀眾，係咯，永遠都會出現，唔知你有時都有啲好奇，你鍾意俾啲咩？真係嘅咩？喺啲咩驅使你一直出現？因為你話，唔知，例如呢，有時候啲觀眾可能會喺 Twitter 或者 DC 或者其他地方會。即係講嘢嘅時候會隱約或者明示咁樣透露下佢哋中意俾啲咩，所以先可以睇咁耐，支持咁耐咁樣。但係呢，唔知有時真係好似你呢一類觀眾呢，你就會覺得你哋好長情啊，但係即係俾吸引你哋嘅地方係邊，係即係叫咩？可能個人傻傻地啊，定係乜嘢啊？定係出現得密啲啊？定係會唱下歌咁樣？係咯，轉呢個都係老虎，俾啲有唔知你仲睇唔睇到？你應該係今日最後一個同你講生日快樂嘅人。如果你睇到嘅話，可以嘅話就答俾啦。最後再次祝你生日快樂，希望你除咗生日睇到呢條祝福短片會笑咗，每日都開開心心啦，拜拜。